好，寶哥，係喂，夏天到咯，夏天到啦，煮啲咩食咧？你有冇啲少少個夏天啲風情未走咗出嚟啊？有，有啊，我依家一睇住已經見到就係見到係啦，係咯，係咪？你見到我哋嘅主角喺度係，啦，見到我哋主角。各位老友嘅，今日介紹一個以前我相信咧粵菜之中都有嘅，叫八寶冬瓜湯。冬瓜湯。OK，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就係依家叫現實版啊，Jenny啊，係現實版咧你可以中意落咩都得，冇所謂嚇。係你中意落蜆又得，落嗰啲魚又得，或者佢其他啲海鮮都得，係鮑魚啊咩都得，係蝦又得，冇所謂啊。呢個白冬瓜係啊，呢個節瓜，唔係呢個唔係節瓜，勝瓜勝瓜，係啦。咁啊蜆咧，蜆你中意落幾多落幾多嚇？有冇話咩蜆啊？呢個咩嗰啲沙蜆啫嘛，貼地啲啦，攞個雞髀度咯。係有要求嘅咪攞啲新鮮啲雞嚟咪起咯咪得。係嚇，咁啊少少蓮子，你中意落又得，唔中意落都得，冇所謂噶。蓮子要點處理啊？蓮子你咪買新鮮啲蓮子咪得咯。我哋啲本身咧有自己洗嗰啲咧雙蓮咧，嗯哼，咁啊所以咪加啲落去咯。中意落雞腎、雞肝冇所謂，係係咪先？咁啊乾葱咧一陣我爆開佢。嗱呢個赤肉啦，即係瘦肉嗯嚇，蟹柳。係Jenny 頭先話建議話人哋買啲新鮮嗰啲又得，買隻靚嗰隻都得嘅喎。不過冇所謂啦，冇所謂啦。不過我覺得貼地啲就咁，啊超級市場好咩都好啊，係凍肉鋪咪就咁咯。我隨手一揦佢幾條就算走㗎啦。腳 OK，啊嗱煮過嚟啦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嘢乜嘢我唔記得咗，呢我知嘅，呢個係一定要嘅，啊係咩冬瓜湯嗰啲我以為係啊，我成日唔記得咗叫，我唔記得呢個咗叫咩夜香花夜香花係啦，係啦，冇錯。轉頭做一個主角未出現啊！咁你唔攞埋出嚟？轉頭先啦，咁快脆，好冇癮噶嘛，真係啊！誒，搞掂呢個怪獸先。我覺得啊，Jenny，我覺得咧嗱，你滾湯個咩都好咧，即係有少少乾葱咧，睇落去咧真係香好多，咪切少少薑絲，嗯，切埋啲蟹柳咯，好嘛？好，蟹柳拍一拍佢啦。搞掂啦！嗱，嗰啲Jenny，我哋啲勝瓜咧改佢，係啊，好咁樣講，不如咁講啦，你嗱咁樣一開一粒粒，有要求嘅，即係點講有要求嚇，有要求就咁改啲角位，嚇，切埋啲冬瓜先，好啊，切埋啲冬瓜嗰啲係緊要嗱，冬瓜呢個幾多度啊冬瓜？哎呀死咯，都冇切稱啲，都唔怕咯，冇所謂啊，有一定要有金四金肉㗎，可以出嚟刨一刨佢，我哋切咗先。都係切粒，搞掂，搞掂，好，切埋呢個，可以切咗啲肉甩佢先。啊，所以我哋切片又得，切得又得，冇所謂啊。嗯，啊，呢個有啲似啲鬼佬菜，咁你冇辦法㗎，你有時啲嘢即係需要咁樣做咧，咪做咯，係嘛？鬼佬菜係最中意乜嘢都切粒，係啦，係啦，雞髀先。雞髀先啦，啊雞髀冇咁多，多喎，呢度差唔多，羊毛差唔多單兩度咯。嗯，啊，如果你唔中意雞皮咧，Jenny可以雞皮都唔要都得。係，要唔要啊？要，係啊，香好多，香好多。即係有雞皮咧，有啲咩嘅嗰啲點樣講咧？油香味咯。其實係咪開始年紀大又唔好食咁多雞皮嘅？哦，睇下你個咩咯，身體頂唔頂得順咯。我都成日食嘅，冇所謂嘅，雞皮先香啊嘛！你冇雞咧，即係食雞咧，你即係冇皮咧，始終都係冇咁過癮。出嚟呢啲雞腎嗰啲咧，你刮乾淨佢啦。
啲新鮮雞腎。上次你係咪話咩啊？食咗咩？食咗唔會屙夜尿啊？我嗰隻雞內筋，係咪唔係屙夜尿，唔係屙夜尿，唔係屙夜尿。嗰好耐之前啲小朋友啊，嗰次係生積㗎，即係食嗰啲人咧，嗰啲咧嗰次係邊條片啊？雞嗰條白切雞啊？白切雞嗰條，係咯，切片又得，切粒又得，係咁樣。啊，佢哋雞腎咧咁樣開落嚟。嗯。但係你咁樣咧嗱又得。如果你驚佢韌咧，呢個就冇要啦。好。即係呢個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切片都得，攞翻你嘅攞翻個少少風味。雞腎咧會韌啲都唔即係時間煮耐啲都唔係。雞樣係點啊？驚佢溶咗。驚佢老啊會鞋咯。臨尾先放落去。臨尾先放落去。湯我通常用嗰啲叫咩啊？沙白咯。哦，沙白都得。你自己經驗嚟講咧，邊隻好啲啊？冇所謂嘅，冇所謂真係。冇嘅。係啦。好啦，我哋水滾落咗去。咩都唔怕，就怕佢有沙。冇錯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係輕輕你撈底味咪得咯。佢個椰咩花咧？嗰個椰香翻轉頭要炸一炸佢，啊出嚟。係。嗱，我哋呢啲咧每樣揦啲落去得啦，少少鹽嗰啲，即係揦佢，揦佢底味，少少得噶啦，啊，我哋揦啲落去，少少糖啊，係啦，少少椒粉，係啊，少少胡椒粉，係啦，可以落少少生抽咯，每樣俾少少，咁咯。係啦，搞掂。一開就得。係啦。蜆呢度大概幾多啊？蜆呢度啊，差唔多6兩到啦。我又係隨手咪揦炸咯。嗯，都係經過街市咁樣執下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啲好靚啊，呢啲好肥啊。即係我攞蜆落去咧，佢嗰陣咧滾出嚟咧，陣咧鮮味好多。跟住咧呢啲咧。鹽啦、糖啦、生抽啦，落少少粉，生粉，輕輕你落少少粉落去，係啦，少少得噶啦，唔使多。跟住咧，你用你個溫柔之手咧，咁樣撈勻佢先。係。啊？你呢啲咧肉咧，你可以炒又得。係。啊？甚至乎飛水都得。係。係嘛？炒就香啲咯。好。好嘛？炒啦，好嘛？好。炒咗再煮湯唔係白啲咩？嚇！炒完煮湯會白啲嘛？係咪？唔係，佢比較濁啲嘅。濁啲哦。係啊，因為佢始終有啲即係有啲血水啊嘛。係啊。係啊，不過你屋企自己食咧冇乜所謂啊，仲要香啊嘛。啱。乾葱。炸一炸佢，乾葱。乾葱片咧炸一炸佢先，係啦。但係我哋依家趁依家有時間咧，我哋炸一炸嗰啲咩先？即係椰香花咧，嗱炸一炸佢。係。即係上面呢個頂咧，我哋唔要啦，呢個頂，淨係要呢度。嚇，上面呢個頂啊，呢度有粒頂嗰度咧。係啊。係啦，好啦。即係淨係掹嗰粒花出嚟。係啦，掹嗰粒花得㗎。我哋倒起啲嘢先。跟住落埋啲雞粒嗰啲嘢落去。好。啊，雞粒肉粒。跟住咧，你可以咁樣啦。係。落埋冬瓜。扯埋落去。扯埋落去。因為你喺屋企咧就咁做咯。冬瓜要炒到點乜透明啊？唔係炒佢得㗎啦。我哋滾湯啊嘛。係。係啦。你煲過熱水未啊？嚇？煲過水未啊？我哋湯嚟噶嘛，我哋落湯啊。如果有整白切雞嗰啲湯都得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咁啱整都可以嘅。我哋落滾水都得，唔落湯落滾水都得。落湯啦。落湯好味啲。你啲湯好飲啊。咁咪係咯。嚇，跟住落埋薑絲啊出嚟。係。落啲落薑絲落去。
我而家成日攞嗰啲白切雞嗰啲浸雞水，浸雞啲雞水啊嘛，冇問題啊，嗰啲都得噶。啲蓮子咧，你咪咩咯，洗乾淨好咩都好啦，可以擺埋落去都得。係炒兩炒呢差唔多啊。仲要嚟啦，你有九江酒又得，紹酒又得，你中意，拉一拉佢，一兩圈到都冇問題。魚露不必，即係必要嘅。好啊，兩圈，跟住炒佢。呢樣正，正到暈啦！俾觀眾望下先，炒下佢。正到暈啊，香到嘛！啊，你聞唔聞到個香味啊？我哋落埋啲湯落去，啊，你中意落湯又得，落清雞湯又得，或甚至乎你浸完啲雞咧，如果咁啱嘅，可以亦都可以嘅。啊，明白。呢個2殼、3殼、4殼，4殼都夠啦，出嚟。夠唔夠啊？一家大細夠人啦，跟住落埋呢啲乾葱先。乾葱片。係啦，好，冚住佢先，煲滾佢。係啦，嗱你呢啲咧，你中意咧，啊，因為我哋頭先撈到未，你中意咧揾水浸一浸佢又得，滾水飛一飛都得。係。如果咪甚至乎一陣間就咁擺落去都得，冇所謂。嚇，只換你個人嘅接受。嚇，嗱我哋依家搣埋啲野香花去，即係係啦嗱，哦。呢啲咁嘅靈魂出咗嚟啦，幾乎呢啲靈魂可以出咗嚟啦，啊，你聽唔聽啦？喺度。所以咧，我點解話呢啲轉頭先落咧？係。呢啲熟咗啦嘛。係啊。你一早落咧，佢就變咗好鞋啦。就會甩咗出嚟咯。係啦，好鞋嗱。係。你啲雞樣咧，揾啲滾水焯一焯佢，浸一浸佢。係啊，浸一浸得噶啦。嗱，咁樣。係咪咁就得噶啦？唔中意食雞潤啊、雞雜嗰啲啦，就可以唔落都得，唔落都得。喂，你仲有個秘密武器咧？未都未搞掂，仲未落，等陣先。唔記得咗。喂，嚟，喂，差唔多啦，真係。你用我呢個咧，冬瓜夠腍得噶啦，啲冬瓜，你夠腍得啦，應該全部嚟講15分鐘到，好似20分鐘 OK 噶啦。試咗先，出嚟，你試咗先。好啊。嗱，依家落埋呢個啦，嚇，落埋勝瓜。落埋雞潤，不得了。喂，可以落啲胡椒粉。係。胡椒粉少少得噶啦。嚇？多啲都得喎。多啲都得啊。我中意胡椒粉。你個人口味啫喎。係啊。哇！當堂啲胡椒嗰啲香味飛晒出嚟。飛晒出嚟。開始喎，攞埋啲蜆。係。蟹柳。蟹柳。嗱。好。喺呢度啊。哇！嗱，我哋啲秘密武器咧就係呢啲啦，火腿絲。嗱，有要求嘅就可以落啲落去。火腿絲要點處理啊？火腿絲我哋通常咧，成嚿火腿買翻嚟咧，成嚿起咗肉，就會就咁蒸咗佢嘅。即係浸咗水啊，蒸咗佢咁咯。浸水同埋蒸時間咧？係蒸時間差唔多9個字至1個鐘頭到啊。好。出嚟差唔多咯喎。係。即係有要求嘅你就落，係咪？係。香港喺屋企嘅，簡簡單單，唔使落都得。好。最尾椰香花。好。咁啊搞掂啦。係啦。有冇啲花生油啊，或者豬油啊，或者雞油啲咧？拉啲落去。好。咁啊搞掂啦。搞掂啦。哇！冬瓜湯。哦，啱啱好，一滴都唔會多。係咯，做呢種仲方便啲。我哋今日介紹就係一個懷舊嘅八寶冬瓜湯。好。出嚟試下先。好啊，嚟啊！哇，細細碗得啦，唔好太多。好啊，試下。我試少少啫。有得。你呢個有路有佢食啊！不得了。誒，哇！
哇，好舒服，好舒服係嚇！好舒服，夏天飲啲即係唔想正到不得了。即係唔想嗰啲咧煲湯咧滾但呢啲咁咧，真係掂喎，好鮮甜啊！哇不得了，係咪好鮮甜啊？超正。啊，海老記係真係㗎，值得推介，可以試下自己喺屋企，又簡單又快脆。嗱，即係個味道咧好濃郁啊，係咯，係嘛？好啦，拜拜啦，好啦，拜拜啦，下次見，拜多謝支持。